香港好有用嘅，香港好似一個小工具箱咁，裏邊嗰啲工具咧，你冇咗唔得嘅。佢體積唔好大，但係咧對國家嚟講非常有用。內地發展得變化得太快，喺咁嘅情況底下咧，香港無論係醫療行業要掌握大灣區廣東城市俾我哋嘅發展機遇，我哋必須做嘅嘢咧，必須聚焦。香港中華醫學會主辦、大灣區香港醫生協會協辦嘅香港醫療界融入大灣區的機遇和挑戰論壇喺琴日舉行，全國政協副主席梁振英、醫務衛生局局長盧寵茂獲邀出席擔任主講嘉賓。梁振英點樣睇醫療界融入粵港澳大灣區發展呢？呢個工具箱打開佢呢，對內地朋友嚟講，佢可能發現裏邊有好多佢過去未見過嘅一啲小工具，亦都有個不可替代嘅用途。咁所以咧，香港咧係有需要咧介紹香港嘅所長。一方面咧係嗰個服務所需者病人佢自己嘅選擇。另一方面咧，我諗都可能有一個市場嘅層次嘅問題。一般對內地嘅求診者嚟講咧，佢覺得香港嘅收費比較高啦，個醫療水平亦都比較高啦，而且香港用外國嘅醫療器械同埋用外國嘅藥我哋基本上冇咩限制啦。咁所以嚟香港嘅係嗰個層次嘅求診者比較多，而同時呢，一啲技術要求比較簡單啲嘅，譬如我哋最近喺社交媒體睇到好多深圳牙科嘅服務，有啲標準化嘅服務，收費比香港平，咁因此呢，佢哋有比較高嘅性價比。兩地其實醫療服務呢，我相信好快都會好似深圳同埋香港兩地嘅零售業一樣，都會做對方嘅生意嘅，多啲去現場自己體會一下，交流互動一下，尤其係呢攞啲感性方面嘅認識。梁振英提出，廣州南沙、深圳前海以及河套區都係醫療界應該聚焦嘅地方。個醫療科技創新嘅發展嘅方面咧，現在有個河套科技嘅一個地方咧，可以俾我哋去利用啦。咁如果係講到係真係具體嘅醫療服務嗰方面嘅發展咧，亦都有南沙同埋前海兩個地方咧，係我哋內地中央政府咧推出一啲比較係開放嘅一啲政策，譬如話喺港澳藥械通啊，同埋容許香港嘅醫療集團咧去到嗰啲地方發展咧，都係有啲比較寬鬆嘅政策嘅。大灣區醫療人才交流計劃咧，就會令到好多嘅大灣區嘅醫護工作人員咧有機會喺香港嘅公立醫院裏面工作。一啲家庭醫生啊，或者係私家嘅醫療集團嘅醫生咧，如果佢哋到大灣區具體咁樣工作咧，亦都能夠咧係兩個方向咧係做到醫療人才嘅交流，同埋咧係進一步做到兩個地方嗰個醫療嘅文化融合。而對於創新醫療發展方面，醫務衛生局局長盧寵茂又提出啲乜嘢建議？香港嘅優勢為咗國際化，我哋要保持一個兩制，所以喺個藥物評審嗰度咧，我哋會更加主動、更加積極去發揮香港優勢，希望係不斷增強發展動能，同埋切實排解民生憂慮。全國首間港式互聯網醫院已經落戶南沙，合資格香港醫生可以透過呢個平台喺內地提供服務，以及將香港醫療藥械引入內地。因為互聯網醫院入邊呢，係容許每個醫生有佢自己個範圍，咁佢可以列出一啲可以公開表列嘅醫歷，可以去到全國各地嘅，咁所以佢嗰個實際嘅範圍呢，係增加好多，做咗一個以前做唔到嘅功能。